嗱，講起講大話咧，其實我諗葉太都係不遑多讓。其實最近上網有一段片咧，就係講余文漢呢3隻字，你記唔記得啊？最近網路有段片咧，就話佢個媽咪咧喺2000年嘅時候，即係余文漢失蹤啦。當時你係時任保安局局長，然後呢16年嚟佢不停明查暗訪咧，都係揾唔到喎。而你嗰陣時就話會盡力協助余文漢同埋佢嘅家庭，但係到而家咧16年來，余媽媽一次面都見你唔到。嗱，你嗰陣時時任局長、做行會、做議員，16年來你一次都冇幫過余媽媽去揾翻佢個仔。香港政府嘅更加無良。佢10幾年嚟一路都話好重視文漢，你香港政府點解唔肯一句聲都唔肯出啊？一隻字都未寫過去啊！咁你政府又唔幫我繼唔繼續揾落去？真係我遇到呢啲無數呢啲咁嘅情況㗎。你最想問葉有啲咩問題？我想問佢，因為佢在位嗰時，我已經開始求見佢㗎啦。因為佢當時佢係保安局長，我想見佢，唔知得唔得？嗱，我想請你對翻住電視機講啊！你同余媽媽講，未來你會唔會承諾見面，然後用你喺行會同埋議會裡面嘅資源去協助佢？我再次向余媽媽道歉，當年我都有道歉，好遺憾，我哋係政府冇法子幫佢揾翻個仔。如果佢想見我，我係願意。不過雖然我有良好嘅意願，我冇法子令到奇蹟發生，我好遺憾。嗱，其實從政者最緊要就係誠信啦，同埋對人民嘅愛戴。而呢兩樣嘢你都冇嘅喎，點解你今日可以講到話同佢見面？過去16年來你一次都冇見過，而余媽媽16年來不停明查暗訪，你都冇辦法俾到解釋佢。同埋仲有個媒體打電話俾你，想問你點解唔同佢見面，你就 cut 咗佢線。我想問你係咪喺選舉論壇做 show，但係背後其實你翻到去都依然唔會理佢哋呢？如果余媽媽揾我，我願意見佢。10幾年嚟佢冇揾過我。喂，邊位？喂，你好啊，我係無記電視嘅記者，我姓黃㗎。喂，你好。呢度係6零。如果余媽媽揾我，我願意見佢。10幾年嚟佢冇揾過我。嗱，呢個係你自己講㗎。我希望未來大家見到余媽媽佢講嘅説話，就能夠見到葉劉淑儀你係一個虛偽嘅人，你係一個完全不顧市民福祉嘅人。我幫過好多人啊。